各位同學你好，今日我哋講翻呢個交通例嘅。咁將來你哋考筆試嗰陣時咧，我哋有20題呢個交通例嚟考嘅。咁亦都係佢問我哋呢個標誌中文字係乜嘢嚟㗎啦咁樣。咁你亦都見到我哋右手邊嘅圖案啦，紅色邊白色第一個向下三角形標誌，裏面係冇嘢寫喺度嘅，寫喺度就唔使考我哋㗎啦。咁 A 就停車 ，B 係讓啦 ，C 咧就注意嘅。咁我哋正確答案係個讓字啊，係 give way 嘅呢個係。咁讓字嘅意思係乜嘢咧咁樣？好啦，原來我哋考完呢個筆試之後2個星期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落去車場跟住我哋導師學車㗎啦。咁我哋個導師帶你由小路出大路嗰陣時，原來我哋小路出大路小路嗰度咧，前邊有啲斷續白線喺度嘅，我哋左右兩邊都會見到呢個標誌啦。讓嘅意思，我哋揸架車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收慢佢，睇清楚右左右，完全冇車嚟，我哋先可以右轉出去嘅，有車嚟係唔可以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標誌啦，就係咁問我哋個標誌中文字係乜嘢咧咁樣，咁亦都見到我哋右手邊呢個圖案啦，白色邊紅色底一個八角形標誌啊，裏面都冇嘢寫嘅喎。A 啦讓路 ，B 係停咧 ，C 咧就危險嚟嘅呢個係。咁我哋正確答我哋嘅停字啊，呢個係。咁停就代表乜嘢咧 ？Stop 呢度係。咁原來我哋亦都係由小路出大路嗰陣時咧，見到2條連續實線喺度，喺左右兩邊一定會有呢個標誌喺度㗎啦。咁我哋由小路揸架車出去大路嗰陣時咧，我哋唔需要理會出面大馬路有冇車㗎啦，我哋一定要停車。停車嘅意思，我哋一定要拉翻手仔咧，重新入翻一波。呢個標誌叫我哋左轉嘅，我哋打定左燈，望清咗右邊完全冇車嚟嘅，我哋先左轉出去嘅。第三個標誌啦，途中嘅標誌係乜嘢啦？問我哋 A 所有車輛不准駛入嘅 ，B 咧就禁止泊車 ，C 咧就警告停車嘅標誌咧。我哋正確答案係 A 啦，係所有車輛不准駛入嘅。咁呢個標誌係有咩用途咧？咁樣，我哋亦都見到圖片一度咧，原來我哋單程路我哋單程路出翻去馬路嗰度咧，我哋見到左右兩旁都有呢個標誌。喂，咁點解唔俾我哋入去咧？咁樣，因為你一入去咧就同迎頭車相撞，所以我哋所有車輛都唔准入去嘅。好啦，第四個標誌啦，途中嘅標誌係乜嘢咧？代表係 A 只准車輛駛入嘅，我哋呢個係。B 咧就話禁止向左或向右轉嘅。C 咧就禁止一切車輛駛入，特許車輛除外。我哋正確答案亦都係 C 啦，禁止一切車輛駛入，特許車輛除外。咁乜嘢叫特許車輛咁樣？我係答你唔到嘅。我哋一定要去到嗰個位置，睇到呢個交通標誌，喺呢個標誌下咧，通常仲有塊長方形牌，話俾我哋知乜嘢車特許車輛啦。例如我哋途中呢個標誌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左下角同埋右下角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呢度寫住的士例外嘅，淨係俾的士入去嘅啫，其他車絕對係唔可以入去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見到裏面嗰度咧寫住專利巴士例外嘅，裏面一條線淨係俾專利巴士行嘅啫。咁出面呢度咧專線小巴例外，淨係俾專線小巴行，其他車都係唔入得呢個道路嘅。